歡迎大家嚟到 call 齊人馬，咁嚟緊就有啲賽事比較大啲開始舉行咯。係啊，咁2月1號啦，沙田日賽啊，咁就經典一哩賽4歲系列就終於叫做首關咧就開展啦。OK， 咁嚟緊即係仲有啲咩經典杯啦，終極目標就打比啦，打比大賽啦。係啦，咁但係喺未講即係我哋其他話題之前咧。咁我哋喺 YouTube 上面其他 Facebook 或者我哋都之前就call 埋啦，都過咗去澳洲Magic Millions 嗰啲拍賣會或者訪問到白德文或者其他嘅人咁都可以，大家可以重溫翻㗎。因為講緊即係除咗訪問白德文啦、傳奇騎師啦，大家可能會熟悉少少，但係我覺得剩低嗰兩條我係睇完係幾中意嘅，即係 Newgate Stud 嘅主理人啦，另外就 Magic Millions 嘅主理人啦，佢哋都即係分享咗好多佢哋對於育馬配種甚至乎賣馬嚟香港嘅一啲策略都未必係大家咁容易獲取到嘅資訊嚟嘅。係啊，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即係多多支持啦。即係我都講你香港嗰啲都係就係玩第二浸啫，人哋係俾嗰啲馬你哋去玩嘅咋。係，即係其實呢啲我覺得多方面向唔同嘅視野宏觀少少去睇下。唔同嘅角度去睇，唔係成日都淨係講緊賭幾多場幾多號咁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喺呢一代啦咁開始接觸多啲唔同嘅嘢咯。咁今日夜啲啦，亦都會有南非嘅賽事啦。係咩？係啊，咁但係都會錦標啦。冇人知嘅，當然有人知啦。冇人知嘅，我唔知喎。跑去南非咧？係啊，你今晚喺邊度搞啊？我今晚就唔關我事嘅，我今晚會喺即係第啲地方咧就做沙田嘅賽前節目嘅。係啦，咁大家都應該有留意開，其他都知道噶啦。OK， 咁其他仲有冇啲咩有啲咩花邊嘢啊？咁之前都有喺呢度提過啦，即係李寶利之前就墮馬受傷啦，咁都嚴重嘅個傷勢都，因為都有啲即係小腿嘅腓骨骨折啦，咁都唔係話咁樂觀嘅。咁但係李寶利即係都喺自己個 IG 度咧，就叫做拍一條片，就多謝大家嘅慰問同埋支持啦。咁都我哋都相信佢咁硬淨咧，應該就可以好快重返賽場嘅。佢以前都係咪試過啊？好似係咪？喺香港啊，我冇乜印象。唔係，即係佢話喺外地或者其他好似都試過。係咁，你做得騎師10個有8個都應該試過有呢啲即係經歷㗎啦。我嗰時翻大陸騎馬都係啦，嗰個腳踏嗰個帶突然斷咗一邊啊，都冇一秒嘅，因為你用力企踩落去㗎嘛。係啊，跟住一長檔咁跟住放6隻腳咁樣喺度，跟住一斷就一線就已經碌咗反㗎啦，直碌咗落去已經都唔夠一秒啊！嗰度我真係記得。跟住個人好似暈下咁樣咯。我只係好似暈下。唔係，佢係嗰下有嘅，係真係暈下，你都唔知去邊。跟住就嗱聲攏咗入去嗰個條欄嘅入邊先啦。咁樣碌都碌入去先啦。你個意識仲有咁咯，但係可能第一下你個方向其實喺邊度咧？你未必咁容易知㗎。已經係即係唔係好分到邊度打邊度㗎啦。係冇錯。今日我知聽日跑邊度。聽日跑沙田係啦，因為如果頭先講到即係南非嗰邊賽事啦，都有一個幾特別嘅位要注意嘅，就係講緊第2場嘅2號世界盃啊，騎師就係我哋香港嘅見習騎師袁幸堯跑嘅，現時咧都係大熱門嚟嘅。咁即係袁幸堯未翻嚟香港策騎之前咧，而家就有機會喺南非俾大家睇睇版先啦。會唔會係因為香港人喺呢個排位上面識得袁幸堯？係啦，即係可能見到本地人咁樣。而因為你呢個係香港上面嘅彩池喺香港賽馬會度，咁咪變咗佢啲馬會無端端熱咗，佢淨係跑一隻咋？會轉播呢一場就即係會見到袁幸堯咯，係啦，冇錯。係咯，即係如果咁樣，可能係因為咁而熱咗都未定嘅啫噃。我又覺得未必啦，即係我都而家趁而家望一望，即係出邊嘅一啲參考賠率啦。唔係啊 ，sorry， 19倍原來。OK， 即係都 outsider 喺度。即係香港人嘅熱情多啦。如果咁睇嚟就係啦。OK， 咁即係唔抵啦。大家支持下咯，睇下支持下咯，唔一定參與噶嘛，係咪？冇錯。嗱，亦都喺未講你話南非或者花邊嘢之前，上個禮拜3咧，咪有場馬贏阿潘頓一開波就贏兩寶啦。兩寶係。跟住再贏埋隻同德威啦。冇錯。咁同德威好多人都會話丁冠路屎啊，又話係乜啊咁樣。嗱，講真。我係覺得啲馬可能真係本身都有啲嘢㗎啦，係咁變咗
我即係我純粹我覺得可能手緊咧又係，第一隻馬閹咗，我覺得嗰時閹完之後都爭啲啦，沉嘅係啦，跟住就有啲馬閹咗唔得嘅，真係會咁啊，跟住知道有啲嘢又要就住做，咁啊跟住依家沈集成可能啊接咗手去理你啦，死嚟做啦，做完跑，咁啊結果跑完翻嚟就流鼻血啦。即係冇包袱咯，有啲時候你接呢啲轉倉馬，咁你想要成績嘛，我咪盡力試下交成績俾你咯。咁但係如果日後點樣咧，就真係好難保證嘅。咁今次同德威又叫做順利贏到啦，但係都有個代價啦。咁你劉備佢就點都要停操同埋停賽一排啦。但我又覺得即係又未必關嗰個練馬，我成日都強調就係。當然啦，睇你點睇啦。我又未至於喺呢一隻馬身上，淨係講緊嗰個練馬嘅高低嘅功力喺邊度，而係好多時要知道自己身處嘅處境同埋位置上面咧。你嘅諗法同埋你嘅作風可能冇變啦，但係你嘅諗法可能做嘅嘢會因應呢啲咁嘅情況而唔同啲咯。係啊，即係。咁樣叫做贏咗啦，咁但係即係客觀事實就係的而且確隻馬係落到評分新低嘅，即係已經係37分啦。咁所以究竟係即係真係話換一換個倉就爭咁遠啦，定係其實隻馬嘅進度已經七七八八啦。咁但係上手倉就可能比較多顧慮啦。另外啦，即係跑馬地依家你知啦，有時好多都拆組啊咩成啊咁樣，好多人都會覺得弱組啊或者咩，咁當然你要真係要執清楚場啦。福星小子咁樣就嘣嘣嘣，你話4班千二拆3組贏乜贏，佢已經贏咗3組。總之就係3匹馬。咁如果咁樣計法，嘉應高升同驕陽明區或者精算暴雪舉步生風，咁如果攞佢哋嚟稱，咪全部都弱組嚟嘅。即係你再講嗰啲賽事咁，只都係撞嘉應高升，係全部弱組嚟嘅咯。咁有時即係賽事水準呢啲嘢咧，我覺得都真係好多唔同因素影響啦，步速啊、時間啊、段速等等啊，甚至乎跑馬地更加啦，場地形勢啦，有啲時候真係話好利入邊或者好利出面，大家做功課嘅時候都即係要考慮多啲唔同因素咯。嗰日沙田咪有場係麻麻地咯，好似嗰隻少盈喜咧，少盈喜咪放頭贏啊，跟住我嗰日睇翻，原來嗰隻海翡翠啊，唔係海鑽石。都唔係叫海鑽石，海南寶 ，sorry。咁咧，佢就跟住可能咧係少盈喜個騎師係咪奧爾文啊？嗰邊咧可能打到佢或者發到嗰隻海南寶嗰塊面，我睇到嗰隻馬突然之間咁樣一挫喎。即係有時呢啲細微嘅動作就我唔知，我跟住我都冇翻歐賽後報告有冇提到呢一單嘢。因為嗰場就真係好短距離嘅，即係短馬頭位分勝負嘅啫。咁如果冇呢個事件發生的話，會唔會令到海南寶即係有機會贏馬咧？我覺得係有咁嘅機會。咪變咗嗰一組別咧，我就真係覺得，咦，好似真係爭啲喎，就唔係好強咯。同埋時間嗰場係偏慢嘅，嗰場係唔算特別理想嘅，咁所以就大家都係要度呢啲啦。但係講時間理想有一場好理想嘅，係就係中國心。其實中國心贏哇，當然都大家都拍爛手掌 ，OK 各樣嘢。但係其實隻馬臨場行出嚟係好急嘅，喺閘後面。不過扯得快，隻馬跟得順，流得順係啦，跟得順咗。如果慢少少步速咧，可能隻馬會好難流放嘅。即係呢個我係臨場睇到嘢啦。咁不過公民點都佢而家就贏咗，但係我哋淨係睇頭馬唔掂啊。我覺得奔放慘啲。即係嗰種難贏係原來係咁難贏啊！佢好犀利啊，大佬，全程自己做晒呢個段速，唔慢嘅時間一啲都唔慢。當然啦，即係嗰日就叫做掛好似快地啦。但係嗰日嘅時間，就算以好似快地嚟講，都一定唔係慢嘅。而佢係自己做晒咁多段，最後僅讓緊你中國心10幾磅嘅情況下，先至俾你啄咗。論表現咧，一定唔係差，頭2馬都掟翻晒後面。佢而家破班制紀錄時間嘅。係啊，只不過係贏嗰隻咁啊，叫做快過你咁樣。所以奔放未必低過你咯，我覺得就即係有時睇馬就睇你點樣諗啦。咁但係中國心好多朋友都會即係提啊，就哇爭分跑打比啊咁樣等等咁。結果嗰場就唔係話加好多分嘅啫，嗰場係加7分嘅啫。咁暫時對於佢爭打比入場券嚟講咧，都有啲距離，都仲有好大距離嘅。咁我哋都講緊啦，經典一哩賽。最大 number 14號都80分啦。係咯，咁所以你幾難搞？嗰隻風象啊嘛，我記得係80分。係啊，即係都仲有好長嘅路要行嘅。如果想跑打比咁計啊，仲有隻粵港支區嗰晚尾場贏啦，咁啊都真係幾犀利嘅，輕鬆到爆喎姿態。即係所以真係，即係呢啲無端端佢去跑咧，就真係
係有啲嘢，係勁啲啊嘛，即係佢都咁當然啦，潘頓咁計，同埋試埋集，佢睇馬揀馬嘅眼光，點會係差啊？即係你成日話佢都好馬跑，咁同樣道理，佢亦要喺一堆可能大家都好近嘅好馬之間揀，咁當然會有揀錯啦，但係佢係揀啱嘅機會係偏多。不過我就好難講到咁多，我都要想大家自己去抄下嘅。譬如依家粵港支區贏咁啊，你自己去翻 call 馬，我哋個 Facebook 嘅，我每次賽後都有同事會擺啲相啊，擺咗啲賽後咁嘅嘢上去，你睇下邊個去拉頭馬，有咩人，咁點解有啲馬第日會俾咗潘頓跑，你可以自己去發掘一下嘅。係呢啲即係好多千絲萬縷關係啦，中間咁所以就唔係話即係我哋上集有講噶嘛，即係馬主可能即係鍾情某啲騎師，或者話好想俾啲馬啲即係上游騎師跑，我覺得人之常情嚟嘅，咁但係。大家都想睇雪中送炭嘛，好正常嘅。冇錯。咁要講梁家俊喎。係喎，退下火線喎。係啊，咁啊，我哋即係晏晝嘅時候咧，已經有同大家即係跟進翻啦，因為梁家俊就身體不適嘅，聽日嘅全部坐騎咧都會逆配。喂，如果咁樣計法咧，嗱，香港經典一哩賽咁樣有份跑到啦，佢原本唔係跑隻先澳滿貫啊。哇，如果咁樣都退下火線。都應該係真係可能幾唔舒服下咯，即係未必係少少傷風感冒㗎。係咯，如果唔係死頂都頂埋佢啊！即係拍兩粒藥咁樣，即係撳一撳，希望頂到嗰種啦。係啊，似乎真係都幾唔舒服下。咁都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慰問下 Derek 啦。咁但係嗱，你頭先所講啦，潘頓揀馬就即係佢亦都有佢自己嘅盤算啦。冇錯。咁而喺香港經典一哩賽咧。佢真係揀馬啦喎，即係揀到即係講咗成個幾月啦，收幾篩咗幾廿萬次啦，篩好多次啊！嗱，咁啊先講翻聽日嘅一啲即係資訊啦，話 B 加二欄啦，冇錯，普遍就比較公平啲嘅，就唔算話好大場地偏差啦。咁走三碟有好多時候都係即係好多欄都係欄㗎啦，A 欄都係欄㗎啦，咁只不過叫做好少少咁解嘅啫。咁但係 B 加二欄就整體都係即係貼到欄啊，慳到位，會着數啲嘅，塞車風險亦都偏低啲。咁所以揀馬方面，大家可能都諗下會唔會有機會守到好位咯。咁又多寶啦。四龍彩及四連環合併賽池第8場呢場香港經典一哩賽啦，尾場第11場兩場各有100萬嘅多寶注入嘅，再數落去就3T 啦，亦都有350萬多寶。咁焦點所在必定係呢一場嘅香港經典一哩賽㗎啦，第8場。即係呢一場第8場香港經典一哩賽有100萬嗰個啊，100萬四龍彩四連環多寶。哦。咁頭先講到啦，即係潘頓揀馬啦，冇錯。最後佢又揀咗瑞盛人生啦。咁佢有喺唔同嘅媒體都有講過，即係解釋過一啲原因啦。一嚟佢覺得佢即係有2400嘅經驗啦，覺得佢三關都會有好表現啦。二嚟就係佢曾經喺一場1600賽事孭到130磅都能夠贏馬，贏得幾輕鬆下嘅。呢場我諗都對佢打下一個好大強心針。嗱，我之前有講過嘅，即係我自己認為啫。對於跑打比1600、1800咁樣再上2000咧，本身大家都4歲馬個長力考究上面咧，我覺得冇需要太側重嘅。但係調轉講，如果喺佢揀呢一隻馬角度上面，佢有諗過呢一方面喎。佢有啊，即係其實佢過往睇翻佢過往揀嗰啲咧，其實佢都有傾向揀啲有長途根據嘅嘛。即係時時精彩都講到爛㗎啦，基本上。即係呢啲啦，甚至乎當年輸俾名叫千里海豚生輝咁樣，亦都係香港跑2000跑過有表現嘅。咁但係咁，亦都你之前都有講啦，或者其他人都有講啦，係大滿貫爭呢一場潘頓咩過？係咯，咩一級賽咩賽佢都贏過香港，係呢一場未贏過嘅啫。咁西嚟西去西咗呢一隻馬嚟跑，唔會錯啦吧？佢除咗佢有講點解揀瑞盛人生咧，亦都有略略講下點解唔揀某啲馬嘅。佢就認為小鳥天堂咧一定係好馬，但係1600咧，佢怕佢會急口啊。始終嗱，佢未試過1600啦，冇經驗啊，第一啦。冇錯。二嚟就係隻馬都有啲口徑啦。咁你1400去到1600啦，步速可能會慢啲啦。隻馬係咪咁容易留得住咧？呢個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即係考量啊。係，所以有時你去揀馬，我諗真係犀。喂，會唔會係驚莫雷拉翻嚟跑呢隻啊？咁有人就中意講話肥水不流別人田。我寧願我自己跑。咁都冇錯嘅，我覺得就算佢有咁諗埋，都冇錯嘅。咁但係係咪最主因？我覺得未必咯，可能都係一個餅入邊嘅其中一塊咁樣。係啊，即係少少佔個比率啦。contributing factor 啦，喺我眼中。不過你就算依家白鹿金剛啊、美麗星辰啊，依家究竟贏呢一場馬，贏打比嘅機率有幾高咧？
我都唔知有冇做過啲統計啊？梗係冇啦。即係如果經典一哩賽同打比個關聯有幾大啊？嗱，如果我哋唔做統計，我哋就咁用印象去諗。上屆嘅經典一哩賽盟主係邊隻？竹園啊嘛。竹園啦，咁就結果打比其實都好近嘅。哇，爭啲贏喎。係爭啲贏嘅。咁啊，再早期啲可能就浪漫勇士啦。咁就贏到經典一哩賽嘅。咁啊，再早啲啊，佳龍區啦，贏晒3關嘅。贏晒3關就有金槍60啦，都係贏晒3關嘅。我自己認為咧，1600米同2000嗰個關係都係偏大嘅。就係用翻頭先嗰個 point 啦，就係其實長力唔係好緊要。咁所以當你喺1600米夠狀態，亦都即係跑得好，咁所以去到2000米係咪真係爭咁遠？未必。所以我認為1600米跑得好唔好咧，對於打比個結果咧，都係有幾大嘅正關聯。咁但係佢哋呢啲咁樣頭先所講1600一嘢跳咗去2000，係咁樣可以有關聯性啦，叫做。咁1800嗰關佢哋有冇跑㗎？1800嗰關都有跑㗎，有啲係有贏有輸添嘅。咁啊，浪漫勇士就輸咗啦，咁但係都贏到頭關同尾關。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就係又係嗰句啦，長力唔係真係好緊要，贏到頭關先一定係好嘅。即係好多人會喺度幻想就話1600我唔露底牌，1800又唔露底牌，去到正賽先至即係贏咁樣。好記得當年黑桃火箭啊，就係跑極都唔係話好理想，去到正賽先笠眼罩，跟住全世界出嚟話哇，我哋用眼罩贏喎，仲唔係等呢場先出招？結果啊！黑桃火箭成為咗嗰一屆打比最遲喺香港贏馬嗰匹，剩低嘅13隻全部贏晒，佢係最遲贏嗰隻反而，咁所以都幾搞笑嘅，即係大家會好多幻想啊，覺得計到咁盡，運籌帷幄。我唔信啊。我覺得有練馬師係好叻嘅，但係咪真係可以唔露底牌到真係最後一刻先至原來可以咁樣咧？我覺得唔會，就比較少啲咯。即係贏到就嗱嗱聲贏咗先啦。我嘅心態仲依家香港咁樣，大家都鬥搶噶啦，仲唔嗱嗱聲啊？一嚟你有獎金上嘅考量啦，係啊。二嚟聲勢上啦，你始終係話你贏住頭關次關咁樣上去，係啊。大家都一定會覺得啊，你個機會係偏高啲噶嘛。所以就我未必會諗到話咁多咁神奇嘅部署，去到嗰場先至咁樣。即係戰利品當年。贏，即係話1600上2000啊嘛，咁但係因為就話上過馬，即係話有事啊嘛，唔係話特登咁樣做嘅。喺我嘅角度嚟講啦，但係能夠贏晒3關嘅就金槍60同嘉龍區2隻啫，咁耐以嚟都係得2隻。浪漫勇士就輸次關啦，跟住中間都有竹園又係輸次關啦，竹園贏唔係竹園輸尾關，都輸啦，竹園次關尾關都輸。係咯，係啦，竹園白鶴飛區贏啊嘛，竹園係因為次關係球星贏嘅，係啦，竹園就贏頭關，球星就唔見咗影嘅，我記得跑嗰場大賽係啦，打比就冇記錯，球星係大熱門添㗎，當年嘅打比，但係就結果就未竟全功啦，咁所以今年嘅香港經典一哩賽嗱，14匹參戰馬，有7匹上場都係入 Q 嘅，即係好多係有近績啦，係啊，比較冇近績啲可能就智勝神駒啦。線路滿貫啦，星環啦，風象啦，咁甚至乎吹紅，呢隻就真係好 wild card 啦，因為又係嗰啲1200走上嚟跑，冇錯，1600嘅馬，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定唔得？過往都一樣有啲成功啲例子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小橋流水係短途馬啦，咁但係都可以贏到1600甚至乎1800嘅。不過都，但係你又好難咁樣計㗎啦，你又要攞翻小橋流水當時所遇嘅對手，其實佢哋係咪冇咩聲勢啦？係啦，因為你呢組馬咁多馬有聲勢，近績係全部大部分都係咁好嘅話，係咁又好難咁樣去作呢個比較嘅，我覺得會。如果你話呢組馬比較跑法機動啲，我相信會係小鳥天堂同埋美麗星辰啊。咁啊，小鳥天堂叫好啲啦，佢最好彩啦，係個對細品把馬入邊抽檔最好，佢就排6檔嘅。咁但係聖人生有13檔，白鹿金剛11檔，咁啊美麗星辰有12檔。美麗星辰個12檔我覺得係最傷，因為佢始終係要啲跟前啊，咬住個步速啊，然後支一段仔嘅馬。咁但係佢12檔真係睇下麥道朗點處理啦。我覺得美麗星辰咧會跑下一次1800好過今次1600。因為你覺得佢均速係，我覺得隻馬均速佢容易做到擺前啲嗰個效果。係啦，但係如果你話1600佢又未必擺到好前啦，12檔未必埋到嚟。俾人頂啊！係啊，我會擔心啲嘅。會唔會夠唔夠馬走呢場馬？有啲冇速啊馬，天星天星上場直頭係喺1400米一放到底啦，仲要係贏甩啦，咁你冇理由上1600縮啊嘛。我覺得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呢件事。咁威利金戰啊，佢一檔我覺得佢會稍能嘅。但係都應該唔會係後嗰陣嚟㗎啦，我相信都係第2陣
後極都係第3浸嘅啫。即係都少嘅呢啲咁樣未閹過嘅馬嚟到香港，我以為我唔係話佢哋唔係話喂你今次唔夠你哋跑啊，只不過可能喺個進程上面係啊，佢唔夠你哋嚟得咁靚嘅啫。即係呢個日後再睇下佢個成就去到邊。因為希斯就幫佢重戴眼罩嘅，咁亦都即係佢就話今次未必會咁主動，咁但係反而佢攞翻個眼罩喎，咁睇下個到時個正常發揮會係點啦。崔紅就除咗個眼罩用嗰個羊毛面箍，我相信就係因為1200上1600，跳400，唔想隻馬咁上口，呢個係我嘅推測啦。咁如果咁樣諗法嘅話，咁小鳥天鵝真係會有啲難跑喎。就算佢喺細 number 高分嗰啲馬嚟計，佢排咗個6檔。但係如果真係一頂唔算好快，咁你真係都唔容易喎。比較理想嘅情況就係6檔有個2疊嘅4、5位、6、7位，sit on the pace，然後爆一段，咁啊最啱佢跑法啦。呢個一定最好啦。咁但係個6檔有冇2疊呢個係問題啊？係啊，都未必咁容易。未必有2疊添㗎，即係你天星嗰啲又走啊，翠紅呢啲話就話碌咗配備，希望佢唔上口啫。佢1200上1600就真係爭好遠。咁啊晒冷啦，亦都係啦，個3檔可能都跟前啲啦。上場雖然係追嘅，但係我覺得佢今次上次有10檔，今次有3檔咧，佢應該都係跟前。不過我覺得晒冷都進步咗好多，真係啊！嗰時腳都唔識轉，係咁內閃挨入去，到真係慢慢強化翻從發教啊，到上出1400咁樣一路都可以交得到。我覺得啲馬即係無論佢夠唔夠你跑啊，但係啲馬係真係進步，我都講。仲有一次慶神區9號啊，都係主動型啲嘅。咁所以我覺得呢組照計點都有個正常步速，甚至乎正常偏快添嘅。咁所以我自己都係睇好3號8路咁講。呢個嚟個聲勢真係好強啦，一換咗潘頓冇輸過啦，跟住上場用咗布文亦都冇輸啦，贏埋啦。咁如果你話整體步速正常甚至偏快，個11檔唔塞就應該有機會啦。我要1啦，整杯咖啡啊。點解啊？你要3啊嘛？即係1-3我哋對一對啊嘛。梗啦，我愛伍鵬志啊嘛，你愛伍鵬志咁 OK 嘅，係咪要睇翻嗰張圖啊？即係伍鵬志同雷勝人生嗰張圖，哇，好搞笑喎！馬會嗰個宣傳嗰個圖，佢整晒14匹參戰馬，一邊就隻馬，一邊就個威廉馬斯咁樣。即係我淨係一個到彩衣都未見得晒嗰隻馬，真係，咁佢要就嗰個正方形度咧，獨到。佢哋有佢哋諗法嘅，冇錯，係啦。咁嗱，你又中意1月勝人生？嗱，你覺得會點跑先13檔？唔使啊，都係要作轉彎，大家揈出去。我覺得步速唔快，鬥爆嘅啫。咁樣唔好喺度走攞入去攝咩，唔使噶啦。2搭埋到去就跟2搭轉彎攞出去出邊，同佢早少少爆佢。鬥爆會爆贏把老金剛嗎？唔知啊，睇邊個攞啊。咁但係因為布文跑呢啲馬，我覺得係其實好啱佢嘅，真係好啱佢。即係佢縮喺後面啊，擺正紅體衝啊。我認為甚至乎比潘頓跑仲好添，因為潘頓就中意可能攝住啊，揾啲好位啊，可以咬前一格就咬前一格啊。但係隻馬已經證明咗俾你睇，個後勁係強到不得了。同埋我信潘頓，即係揀啱大滿貫，希望佢可以大滿貫。未贏過呢場。計死數咧，瑞勝人生就97分啦，八路金剛就91分啦，要蝕6磅俾佢，大家就6分上落啦。咁你喺我眼中咧，平磅賽就冇限蝕嘅，係啊冇嘅。其實我都覺得呢仲4歲，係啦，大家都進步緊嘅馬。有冇啲暗牌啲啊？如果係咁嗱，即係1-3咁呢啲就嗱，如果你暗牌嘅話咧，首先你去咗 Facebook 廖浩然香港賽馬嗰度先，咁我就幫馬上發現拍咗條片噶啦。係咁啊，佢都講解咗原來頭3名。香港經典你就會自動入選咗去香港經典杯，香港經典杯跑入頭3名就自動入選打比。不過我再睇下，其實我假設風象、星環咩，佢哋走入頭3名，佢加嘅分都應該夠跑㗎啦，都有機會跑到經典杯㗎啦。其實都即係叫做有個賽制啦，咁你話暗牌嘅馬，我中意14號風象嘅，因為你諗下嗰隻馬嚟香港好短時間嘅啫。北半球咁後生嘅馬嚟香港得1個大閘，上次都跑得唔錯，即係呢個係好少啊。但係當然我明白佢哋嘅進程或者聲勢上面，咁風象就唔及你哋啦。你哋又跑到夠晒身，興合合咁樣，已經係又有勢，但係佢就叫做依家開始先至起步咯。喺呢度會係蝕咗張嘅。呢件衫都試過喺即係4歲系列有啲驚喜喎。邊日張王？張王啊！張王係啦，張王喺經典杯係爆咗個冷門腳嘅，係啦，係好令人驚喜嘅。
咁大家亦都覺得有機會贏打比添啦。咁但係結果就，我覺得當時嗰個上場發揮咧就係咪落雨啊？可以再好啲。係咪落雨？係落雨咩？我唔記得。當年就係即係我認為啦，田泰安太心急，早走咗，結果就輸咗俾慳晒嘅達心星。哦，嗰屆就係咁樣嘅。OK， 達心星莫雷拉係啦。哦，仲有一隻咧，標誌宇宙，好多人都覺得佢有機會趕到。我一定揀㗎，如果我認為呢場有中等甚至乎中等偏快步速，佢嘅變速力同白鹿金剛比，我覺得唔差㗎。咁當然啦，即係現階段就叫我84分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個傷患影響佢個進程的話，佢一早係9字頭馬。係啊，佢一早已經3歲都咁犀利啦，已經係話俾你聽堅抽嘢嚟㗎。你喺即係上季喺新馬班，咁樣1200贏上去，贏到上1400，再贏到上1600，贏晒你啲年長馬，嗰啲一啲都唔係渣馬嚟嘅。然後你今季一復出咁耐冇跑，孭住個頂磅咁樣嘅，我覺得呢隻係。都唔知咁唔咁跑咗10零倍馬咯，但係你話佢喺度贏，我覺得一啲都唔意外咯。喂，但係又會唔會存在住一啲佢要留底愛嚟跑大賽咧？高分馬？即係又係嗰啲部署，即係唔俾你底牌睇住先。嗱，我覺得係咁嘅。我先唔好立壞心腸先，係咪？即係唔係陰謀論嚟嘅。係啊，我假設瑞成人生，我要跑打比，我要留翻多啲力。但係我先唔好喺呢個立場裏邊諗先，而係諗緊佢一旦。依家講緊，就算嗰啲高分馬，一旦際遇上面唔太好咧，咁點做好咧？就係盡量唔好跑到隻馬唔開心，唔好傷隻馬，因為你自己知噶嘛，終極目標得3月份嗰場，咁打比當然贏唔到呢場或者贏經典杯都好咁，但係大家都係針住個打比噶嘛，所以我又喺度諗，有時呢啲賽事又好似好牙煙咁嘅擺錢落去。咁參與角度當然就大家即係自己判斷啦。咁但係你問我就覺得點都好可以贏，即係贏咗先。係。佢哋個戰意上應該都係鮮明嘅。係。只係咁，如果陣上嗰啲際遇太惡劣，咁就有其他做法就另一件事啦。咁啊係。呢個都啱，你嘅思路都啱嘅。係啊。總言之，我愛5彭志。你愛5彭志就銳勝人生，咁啊同你倒杯咖啡啦。係啊，我頭先攞咗啦。係，我就3白老金。凍嘅唔會貴啲㗎，一樣嘅就我頭先。唔使加冰，即係加冰係咩價錢係嘛？加凍飲加2蚊。而家邊有2蚊嘅3蚊嘅通常都。你啲又不知民間疾苦嘅，你飲嘅啫嘛。咁咪得咯，咁咪冇事咯。咩唔知啊？坐巴士我知道攬安全帶啊。唔係喎，又有新發展咯。哦係咩？係啊。點樣啊？即係未必會繼續喎嗰個法例。垃圾袋。咁唔知點啦，即係我哋即係大家即係奉公守法就必須嘅，係冇錯，係啦。咁但係不過有時真係好得意嘅，係我諗下你即係你啲我唔知係咪淨係香港人啦咁諗好多呢啲嗰啲位咧就轉咗落去咁喺度，又拍咗啲片，我唔知 AI 整定咩，又整佢嗰啲扶手咧嗰度拉條安全帶落嚟，企喺度嗰啲人全部綁住晒，好搞笑嘅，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諗法，但係又調轉講。立例安全帶，咁點解企喺度？你唔使，我真係答佢唔到喎。咁不如唔好企咯，唔好企巴士，咪排晒長龍，咪要好多巴士先點？係啊，即係呢個又真係好難嘅。有朋友即係嗰陣時話，即係立例啦，即係準備實施啦，跟住有某電視台訪問喎，企位仲危險啦，咪唔准企咯。呢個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思考上嘅少少即係盲點啦，我認為就唔係呢個根本佢係道出嘅真理，因為亦都咁指出晒一針就見咗血啦。咁你企喺度明危險過坐喺度攬安全帶。嗱，即係嗱，你搭巴士應該少過我搭啦。咁有攬安全帶最大嘅問題係撳鐘好難啊。哦，真係唔夠高，唔得嘅，喐唔到嘅，真係。哦，咁你係咪要解咗先至撳？跟住又攬翻，跟住先落車咧，咁又好似唔係好合理咁樣，定係等到最後一刻要撳嘅時候先至逐咁樣跟住先落車咧？我都當然，我大前提咧係想保障市民安全嘅，咁呢個一定啱嘅。係呢個我哋都明白嘅。咁啊，睇下你未來嘅事態發展會係點樣啦。係啦，嗱，香港經典嘅賽，如果你話頭註冊啦，咁計啊，係頭先我都講咗，我中意3啦，白鹿金剛，係另外就7號標誌宇宙啦，兩隻我都好喜歡嘅。咁銳勝人生同埋水鳥天堂都絕對係好馬啦。我自己就會3號白鹿金剛複式膽2重彩嘅。咁拖1銳勝人生，2水鳥天堂，大注啲，細注啲咧就拖7號標誌宇宙。哦，即係你都係集啲高分馬為主多啲嘅。
好難真係開到好大 number 嘅。咁你中意風將單位置會再簡單啲添啦。如果風將咁計，風將嗰啲都係拖嘅啫，最多。係啊，你話位置 Q 楞埋，或者 T 腳楞埋 Q 就未必啦。咁但係單胚咁樣，我覺得都值得考慮，因為總有冷門朋友中意嘅。即係不利條件太多嘅，就要14號14檔呢啲嗰樣。係啦，跟住但係你話即係進度嚟講，佢的確係算嚟得快嘅，以北半球嘅 PP 咁計，同埋佢喺外地個名氣都絕對唔係細嘅。咁啊講埋13星環啦，橫掂都係啦。為金主，因為韋達就有講嘅，佢認為隻馬咧未適應右轉。係啦，佢覺得隻馬暫時嚟到香港冇表現嘅原因係因為個方向。咁如果今次右轉開始適應啦，佢聲稱咧係會用個跟前甚至乎放嘅方法應戰嘅。係啦，呢個係韋達賽前嘅講法啦。咁但係從乜嘢條件上面會覺得佢未係好適應右轉咧？我不知道。咁我假設就係依家香港咁樣都係右轉啦。係。咁呢個就係關乎於出腳嘅問題啦。冇錯。即係我覺得好明顯就係，如果佢能夠擺到喺前面走貼到條欄嘅話咧，咁佢就容易用啲腳就挨住條欄轉彎，咁佢就可以容易應付到多啲咯。係。即係佢咁樣講嘅話，我只係能夠咁樣諗，咁樣想像咯。從腳法上面，佢先至體會到，佢先知道呢隻馬未係好應付到左轉。係，而我就覺得唔到佢放咯。即係天星嗰場啲時間，上場啲時間唔係流噶嘛。佢應該仲要跑到1600添喎。係啊，1400佢都咁樣放啦。係啊，仲要你星環講緊你喺1600都唔係前嗰陣。今次就除眼罩嘅，就戴羊毛面箍嘅。咁韋達講就咁講啦，實際上做唔做到咧？我都有幾大保留嘅。係，即係當然你有個諗法，未必話真係可以實現到噶嘛。睇下到時佢係咪真係要喺前面走咯。係啦，咁所以加埋咁多呢啲要素咧，我依然覺得今場咧都係會中等，甚至中諗偏快步速嘅。係啦，即使好多朋友手緊都會咁噶啦。我都好手緊嘅。我又時不時都手緊添。我緊咗好多年嘅。咁又香港經典嘅比賽，咁又都分享咗我哋嘅一啲睇法啦。我都提供咗我嘅退嘅策略啦，睇下大家會唔會有興趣啦。係。咁如果再有其他賽事咁計啦，第9場我會想留意下1號渡月橋嘅。因為之前就喺谷草贏馬啦，係轉倉之前，咁但係嗰場馬個水準咧，我覺得係都唔錯嘅。係唔錯嘅，咁而家就叫做輾轉間啦，轉咗嚟貴福特馬房啦，轉嚟田草跑1400米，以佢嘅能力，我覺得呢組馬嚟講咧有得贏嘅，咁10零倍馬半冷門，我覺得呢啲馬絕對係有即係個博即係直博率喺度咯。1400喎，又如何？咁耐冇跑會唔會好 fresh 隻馬？都唔係好耐冇跑啫，兩個月唔夠啫。集都冇試喎，嗰啲。貴福特好多集都冇試都得噶啦，係咁啊係，係啊條路就咁樣，而家條路就咁樣，同埋就話跑法就偏彈性啲嘅，唔一定，即係佢唔係啲好單速，一定要自己走嗰啲，可以跟住啲好位啊，甚至乎追啊，我認為都唔大問題，所以個10檔換嚟啲賠率，我會諗1咯，到月橋第9場啊。咁頭先我講話留意我哋 Facebook 嘅賽後新聞，我其實主要帶出就係你睇下隻99圍軍，你諗下。潘頓點解會潘頓跑嘅？即係好似咁拉更，但係你睇咗粵港支區啲賽後相先咯，咁你就可以慢慢再自己領略下，推敲下啦。係啦，咁啊呢個係我覺得你哋都要自己做下先知嘅。99圍軍就叫做贏過4班啦，咁其後就叫做反覆啲啦，上場有集商唔準啊，出閘慢咗啊等等啦，咁但係出閘慢咗都追咁多，都係勁嘅，都係勁嘅。咁但係而家如果20幾蚊熱門咧，我就有啲戒心啦。我會想咁熱啊吧？廿幾蚊馬喎應該。30幾蚊。33蚊馬，我早啲睇下20幾蚊馬嘅。咁所以我會留意下1號渡月橋咯。如果10零倍咁計，呢啲係有得諗嘅，因為呢組馬有近績嘅，的確係有，但係你話係咪好強？未至於嘅。不過我見嗰日嗰隻機械之星都係啦，機械之星咁樣贏咧，又有好多上次話佢跑到走入去塞，仲要講到周俊樂特登走入去塞咁。有時好難嘅，我又覺得你冇辦法，嗰個形勢上面你係要捐咗入去嗰一下，即係依家輸咗，你就梗係鬧到佢狗血淋頭啦。贏嘅話，你又讚到佢，哇咁醒嘅，點解你識得走入去攝？跟住你再諗下，唔係因為即係亦都有啲可能性啦，因為佢咁樣喺入邊塞咗，從而你再窺探到嗰隻馬嘅能力，原來真係幾好，咁佢咪夠膽攞出去咯。即係所以。
或者因為佢跑多咗一場啊，再到你潘頓接手，咁咪結果又人哋贏咯。咁但係我又覺得又未至於即係佢話咩特登走入去塞嘅，因為有啲時候又係你話齋啦，跑咗嗰場。知道嘅時候咯，知道多咗隻馬嘅性能啊，或者性格啊，原來攝入邊唔好嘅，塞咗還塞咗。咁有啲馬唔係塞唔塞嘅問題，係喺入邊就可能開步唔順，都有嘅。咁如果嗰場開步唔順，咁咪唔攞入邊都咪攞出面咯。咁之後如果佢攞出面，又係可能跑蝕咗衝輸嘅，咁你都一樣可以話哇有冇搞錯？總有好多位可以去挑剔嘅，同埋往往呢啲位都係事後先剔到啦嘛。係啊，即係唔係話我一早就知佢大步唔好走入面，即係等咁樣。呢啲就係啦，我覺得事後就大家都係好明。事後係馬神啦。喂，第3場嗰度得幾隻馬跑嘅啫喎。係啊，因為始終香港而家一班賽咧，都真係幾雞肋嘅。因為你與其跑一班。即係或者開得少一班咧，二嚟就係咁同3級賽其實個意義都好相近，真係好相近。哇！佢都嗱嗱聲懟埋隻好有心得落去，跑第6名都有獎金㗎係嘛？有，而家所以就無論如何點樣，第幾名過終點都係有獎金㗎啦。係咯，所以你唔好怪佢跑得密啦。我話你第6名都有7萬幾㗎呢度。係咯，唔差㗎。一個月養馬費5萬幾啦，就頂咗你1萬，即係一個月有多㗎啦。係咯，咁樣所以呢啲即係。有其他諗法嘅，絕對有啦。咁呢組就馬就少啲啦，6隻啦。但係我覺得就都形勢偏明朗嘅。我中意3光年魅力嘅。OK，係我中意3嘅。我又估唔到你中意3。係咩？你竟然覺得我會揀其他？嗱，如果想知道我大概聽日有啲咩心水啊，或者成咧，咁我會喺收費頻道 Patreon 嗰度咧就會擺咗開跑第1場之前啦，大概半個鐘到啦，我會擺晒咁多場嗰啲。每一場嘅分析擺咗喺個收費頻道 Patreon 嗰度嘅，咁啊，如果即係支持下或者咩性，你就可以連結下邊嗰個 link，咁你撳，咁我就可以射到過去 Patreon 嗰度噶啦。OK， 係啦，咁我另外都會係有啲專欄啦，咁啊，星島嘅專欄啦，我同你有專欄啦，咁大家都記住支持下星島賽日版啦，我哋都會有我哋嘅分析咧，就喺嗰度見到嘅。嗱，咁我哋即係叫做，仲有冇今次嘅嘢想講？我都差唔多咯。OK，咁啊。我見到嗰隻咩？啱啱我立到果然僥倖啊！果然僥倖8800啊！係8888咯，係嘛？8000幾啦，係8000幾蚊啦。咁啲人又話哇，如果一場咩跑咩就話攞翻啲跑第6都有找啊！跑第6都17,000蚊啊！跑第6都17,000，唔使養㗎？咪即係咁計啊！唔使養㗎，淨係計馬價，馬價回本。我明啊，我知。咁5雞幾嘅喎都，大佬唔使養㗎。係，所以有時都係好多人咧。或者講買馬啦，可能未見到佢時話，哇200幾萬、300萬，咁佢衣領嗰時都係10萬8萬啫嘛，食料唔使錢嘅，咁中間唔使錢㗎，咁佢教佢唔使揾人翻嚟教㗎，係咯，養擺馬房唔使錢，食唔使錢㗎，即係有時就要計翻呢啲數嘅。係咁，但係叫做因為當時即係上手馬主即係有啲事啦，就放棄嗰個擁有權啦，咁嗰係馬好多馬都即係叫做放手咗出嚟，果然僥倖就叫做少啲人去留意嘅，咁結果就俾現有嘅馬主就用一個比較相宜嘅價錢就買咗翻嚟啦。咁啊，另一隻阿非為僥倖就當然即係執到支靚籌啦。哦，係啊，係喎，非為僥倖就執到支靚籌啦。OK，咁啊，就係遙遙日上啊，蒸蒸日上嗰班嘅馬主睇㗎啦。冇錯，都成功執到隻好嘅。咁睇下隻果然僥倖少啲人留意，會唔會都有啲驚喜俾大家啦？聽日頭場開跑就12點半啦，咁啊跑沙田日馬啦。咁除咗講咗呢一次嘅賽事嚟緊都，即係依家大家嘅焦點都去晒咩香港經典1里啊嗰啲咁噶啦。星期3其實都對有啲馬或者馬主嚟講都緊要喎。係啊，因為呢個100萬挑戰賽咧就會喺嚟緊2月4號星期3咧就上演呢個壓軸一戰嘅。冇錯。咁就有啲馬喺前列就至尊貴寶啦，呢啲會報啦。咁另外就喜蓮勇敢啊呢啲榜上有名嘅馬咧都會即係一同列陣喺禮拜3嘅賽事度噶啦。所以頭10名啊或者係差唔多頭10名佔高分嗰扎咧。咁啊，嚟緊呢個禮拜3大部分都有報名噶啦，係啦。咁睇下到時啊，邊個可以啊？第1名100萬挑戰賽有幾錢咧？即係冠軍叫得100萬挑戰賽就真係冠軍咧，係有100萬獎金嘅。馬主自己100萬，哇！係啦，咁就都唔使點樣分俾騎師練馬師噶啦。OK，係啦，自己袋嘅。咁佢唔係將嗰100萬拆開頭3名嘅咩？我記得以前係嘅，但係近年就唔係。哦，加咗馬嘅。咁而家第2名就有35萬。
OK， 第3名就有15萬，即係哦，咁就即係叫做加埋有150萬啦。總之冠軍咧就真係有100萬足嘅。OK， 咁啊，所以大家留意香港經典一哩賽聽日嘅賽事之餘咧，咁亦都可以睇埋嚟緊嘅報名2月4號邊啲要爭分咩至尊貴寶啊咩？梁家俊咪跑唔到？嗱，咁啊真係希望佢盡快復出啦！我希望佢唔好有大礙，因為呢隻馬對佢嚟講咧，我覺得意義都重大嘅。因為始終喺香港為佢達成第500 win 嘅就係至尊貴寶啦。二嚟亦都係今季都即係叫佢即係幫佢交出唔少好成績嘅馬。咁希望阿 Derek 都可以盡快復出，喺禮拜3跑呢隻至尊貴寶有啲好成績啊！好啦，咁啊今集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先啦，記得睇晒我哋之前 YouTube 嘅片啊，中意支持 Patreon就支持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嘛？下次見，拜拜。